平時出街食飯嘅朋友咧都知道咧，如果真係出街要食意粉咧，咁我哋都會知道揀紅汁咧就比揀白汁好嘅。咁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白汁咧佢裡面嘅脂肪都會高啲啦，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留意翻呢一樣嘢啦。咁點算呢？咁如果真係中意食白汁嘅朋友，咪從此就冇咗呢個選擇咯。咁好彩呢，而家咧市面上咧都有啲嘅低脂忌廉嘅。咁只要用呢啲嘅低脂忌廉啦，再加埋一個嘅低脂嘅雞湯啦，咁就可以咧整到一個好好味嘅白汁意粉噶啦。咁不如咧就係咁啦，我哋今日咧就整一個白汁雞黃焗意大利粉啦。好，首先咧，我哋就處理咗雞先。咁我哋記住啦，因為我哋係一個低脂嘅烹調方法嚟嘅，咁所以第一樣嘢咧，我哋一定咧就要將個雞去咗皮先。咁去皮好簡單嘅啫。咁除咗搣咗皮之外咧，咁我哋仲要睇翻咧，譬如呢度側邊有少少肥膏嘅，咁就切咗佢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將個雞切一件件啦，咁準備一陣攞去炒。今日整個係白汁嚟嘅。好，我哋咧就將啲低脂嘅忌廉咧倒落去，低脂嘅雞湯咧倒埋落去啦，就整一個低脂嘅白汁。好，咁跟住咧我哋就要霎咗個意粉啦。好，咁啊落翻少少油，好，咁由得佢咧自己煮大概7分鐘到啦。咁我哋頭先咧就準備咗雞嘅，咁首先會落翻啲生抽啦，咁仲有黑胡椒嘅，咁另外最後咧仲有生粉啦，等佢個雞肉都滑啲。跟住咧就準備定啲蒜頭啦，咁我一陣間我嚟炒個雞柳嘅。好啦，咁睇下佢得未啦？咁你見到佢都仲硬嘅，咁所以我都煮多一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加翻大概1茶匙油啦，咁跟住咧可以加埋啲蒜蓉落去。炒翻香啲雞柳啦，我哋咧跟住可以睇下啲意粉得未啦，咁就可以落埋啲意粉落去嘅。跟住咧可以慢慢落埋啲白汁落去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可以咧將佢擺喺個焗盤裏面咧。好啦，因為我哋今日咧就做一個嘅焗意粉嘅，咁所以咧我都準備咗一啲嘅低脂嘅碎芝士啦，咁就淋上面。咁跟住咧就之前已經預熱咗個焗爐噶啦，咁大概180度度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就會將佢擺入去，大概焗4至5分鐘。咁主要咧就等啲芝士有金黃色咧，咁個焗意粉咧咁就完成噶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準備咗少少落辣啦，咁就等佢裝飾下，等佢靚啲啦。唔使20分鐘，呢個白汁雞黃焗意粉咧就完成咗啦。